我哋嚟到第二講啦。我想一開始先咧就禱告先。我哋嘅主，我哋嘅神，我哋跪喺你面前去到敬拜。我哋都感謝你俾我哋有聖經去引導我哋去明白真理。我哋都知道喺我哋嘅日常生活裏面，我哋有時需要處理一啲嘅事情係比較難去明白嘅，所以主要求你係幫助我哋。當我哋研讀聖經嘅時候，求主你俾我哋能夠掌握一啲重要嘅主要嘅教義，基督教嘅教義係能夠幫助我哋嘅，以至到我哋明白呢啲嘅真理嘅支柱。我哋嘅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當我哋起一間屋嘅時候咧，我哋需要一個好嘅根基嘅。根基咧係好艱難嘅工作嚟嘅嚇，我哋係要掘土啦嚇，咁有陣時咧起一個好嘅根基咧係好貴嘅。譬如我15年前我起間屋嘅時候咧咁我嗰啲嘅建築師咧就堅持咧就係話嗰個嘅根基咧要有咁上下咧係深嘅咁我跟住咧就計過數啦。如果要咁深嘅根基咧，其實好貴嘅當我哋講到基督徒嘅生命嘅時候咧有陣時咧我哋都真係需要咧去到查考咧真理。我哋要咧係站穩住腳喺真理嘅裏面。有陣時咧我哋就話我哋都唔想睇咁多。譬如我哋起間屋嘅時候，我情願油得靚啲起個好啲嘅廚房咁樣，都唔情願花啲時間咧去到起一個好嘅根基咁但係咧好嘅根基咧，我想講係好緊要嘅今日咧我就講到咧一個有限嘅代贖。有陣時咧，我哋就叫呢一樣嘢咧係叫做特定嘅代贖喺英國咧改革中嘅浸信會信徒咧，有陣時咧都會被稱為咧係特定嘅浸信會信徒。我哋係相信咧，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咧係為特定嘅人死嘅。但係咧普遍嘅即係嗰啲相信普世耶穌基督係救普世世界嘅人咧佢哋就有唔同嘅睇法。當基督嚟到呢個世界裏面咧，佢嘅目的係啲咩咧？佢去十字架嘅目的係咩咧？佢係咪淨係喺十字架上面為每一個人死咧？定係佢係為特定嘅人死咧？好多人咧都係話佢係為所有人死嘅，為人死嘅係任何一個喺世界上面嘅人死嘅。我知道啦耶穌基督咧就係為好似我哋呢啲咁樣嘅罪人死，但係當我哋尋求佢嘅時候咧佢係會幫我哋嘅。佢會救贖我哋，但係我哋唔可以咧，就係話基督咧係為世界上面任何人或者每一個人死，因為呢個咧唔係聖經嘅教導。呢個咧如果我哋明白呢一樣嘢咧係幫我哋咧去到明白咧整個嘅救恩嘅救贖，亦都咧係會影響到我哋嘅敬拜啦，我哋嘅傳福音啦，亦都會影響到我哋點樣睇十字架啦，同埋佢嘅榮耀啦，令到我哋咧係更加感謝咧基督咧喺十字架上面為我哋所做嘅
我哋咧係信咧呢個恩典之約，有陣時咧就叫做咧係加爾文嘅5點嘅。咁喺英文咧就叫做 tulip 啦，TULIP 嘅咁但係咧我哋就叫做加爾文嘅5點當我哋咧去到睇恩典之約嘅時候咧，如果我哋明白咧咩叫做有限嘅限定嘅救贖咧，咁係會幫到我哋好多嘅。呢個有限定嘅救贖咧，如果我哋唔明白嘅話咧，你係唔能夠明白晒咧加爾文嘅5點嘅就係咧呢個 L 啦，呢個限制限定嘅救贖啦，係咧係會好肯定咧佢係會保守佢嘅聖徒咧去到最後嗰一日。我哋嘅完全嘅全能嘅神係唔會咧係俾佢嘅子民咧係滅亡嘅。佢就係話佢為佢嘅羊死，係冇人咧能夠從佢嘅手上咧將佢嘅羊去到奪去。如果你係想而家我哋咧就睇呢一個嘅題目。有陣時咧我哋講呢一個嘅救贖，就係話咧基督咧係為我哋嘅罪咧係付出贖價，以至到我哋嘅罪咧嗰個嘅刑罰咧已經係付上咗啦。咁當我哋去到睇到基督嘅死咧，以前嘅作者咧就成日話基督嘅死咧係一個真正嘅救贖，係有4個嘅原因，點解佢係一個真正嘅救贖嘅？如果你抄緊筆記嘅話咧，你要睇住啦我有好多個唔同嘅題目嘅，有大題目，有細題目。咁我哋而家咧就睇基督嘅救贖咧，係一個真正嘅救贖。佢係代替咗罪人，係為罪人而死。佢係代替咗、承擔咗我哋嘅罪。基督嘅死咧，係一個真正嘅代贖，因為呢個係一個挽回祭。咩嘢叫挽回祭咧？有陣時咧，我哋就會話你要諗咧，就係一個偉大嘅君王，或者一個統治者。咁咧，佢係被咧佢其中一個統治嘅人民咧係冒犯咗有人講佢壞話。咁佢而家咧就要處理咧呢一個人嘅誹謗。咁有啲人咧就嚟到啦，就話呢個人咧係真係唔應該咁樣講嘅，但係你會唔會因為我嘅緣故去赦免佢咧？咁樣咁你就可以話呢一個人咧係就幫咧呢個君王咧係除去咗咧佢嘅憤怒就已經解決咗咧個君王嘅憤怒。咁呢個就叫挽回祭。而基督嘅血咧，基督嘅死咧，就令到咧神公義嘅憤怒咧係轉去啦，以至到神咧係可以咧係喜悅我哋嘅。挽回祭咧就話
我唔再咧嬲我個仔咧係好冇禮貌咁樣對我，我而家愛佢。好啦，第三啊，基督嘅死咧係一個真正嘅救贖，因為咧呢個咧佢係令到我哋同神咧去到和好。咁我哋咧就睇咧聖經裏面咧，我哋就見到咧羅馬書咧就講到咧就係話罪人咧佢哋咧係恢復翻咧同神嘅相交啦，同神相和啦。我哋而家睇咧羅馬書第5章第8節，唯有基督在我們還作罪人的時候為我們死，神的愛就在此向我們顯明了。咁呢一個咧就係挽回祭啦。第10節，因為我們作仇敵的時候，且藉着神兒子的死得與神和好，既已和好，就更要因他的生得救了。呢個字咧如果你即係睇英文聖經咧atonement 呢個字咧係唯一一次咧係出現喺呢一度嘅啫。咁跟住咧去到第11節啦，不但如此，我們既藉着我主耶穌基督得與神和好，也藉着他以神為樂。好啦，最後咧就係代贖。好多人咧你哋都明咩叫代贖噶啦，就係咧你已經咧係唔需要去到付費啦，所以代贖咧就係好似嗰啲嘅以色列人係被救出去埃及咁樣，係被救離開埃及。你就話，係咪已經付上咗代價咧？咁你就喺呢個逾越節嗰度咧，我哋就睇到呢幅圖畫啦，就係個羊咧係要死嘅，個羊咧係要死作為佢哋嘅代價。而嗰啲以色列人咧，佢哋係配得咩啊？配得神嘅憤怒，亦都好似我哋咁樣，我哋都係淨係配得神嘅憤怒。但係神咧係救贖咗佢哋，用寶血救贖咗佢哋。咁所以咧，如果你將呢4樣嘢加埋一齊咧，呢個咧就係神嘅代贖啦。咁點解我要咁樣講咧？咁樣神嘅救贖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就睇下咧呢個救贖嗰個嘅範圍啦。如果你唔明白呢個救贖嘅範圍咧，你唔會明白咧嗰個嘅本質同埋咧神咧嗰個嘅目的嘅。咁喺英國有間教會啦，我唔講邊度啦咁佢哋咧係有一個嘅一個嘅簡述嘅，就介紹咗教會，就係話咧，佢哋係相信咧，基督咧係為任何人死，每一個人死。Boris Johnson 啦約翰遜啦又或者係特朗普啦係咪基督都係為佢哋而死咧？咁樣我哋唔知道神嘅心意係點，可能神都有為佢哋死。冇人咧係神嘅憐憫咧係接觸唔到嘅，但係我哋可唔可以話基督係真係為任何人、為每一個人死咧？咁樣嗰啲人嘅名啦，每一個人，當基督為佢哋死嘅時候咧，我哋咧就要睇返聖經啦。你而家咧就有一個選擇，就係一個限定嘅救贖。呢個嘅救贖咧係限定俾咧神嘅選民嘅啫，又或者咧係呢個救贖咧係俾每一個人、任何人嘅。咁如果基督係為每一個人死咧，而唔係每一個人都係天家咧，
咁你就要限制咗基督嘅死嘅功用啦。其實佢淨係死係令到大家係可以得着救恩嘅啫。咁但係咧都係要嗰個人咧佢自己去到決定係咪要接受呢個救恩嘅咁樣。咁但係其實咧聖經係教導我哋咧，基督咧係為限定嘅人死，特定嘅人死，而佢哋咧係會信嘅。基督咧係會打開佢哋嘅心，俾佢哋睇得見佢嘅憐憫，佢嘅恩典，以至到佢哋咧係會係喺基督裡面嘅。咁有一個美國嘅神學家咧叫做華斐德，佢哋就話咧，一係咧我哋係有一個高價值嘅贖罪或者代贖，或者咧一個高價值嘅贖罪或者代贖，就即係話咧基督係為特定嘅人死，或者咧我哋淨係得一個低價值嘅代贖，一個贖罪，就係咧基督咧係為普世嘅人死。咁我哋而家咧就首先要睇下神嗰個嘅目的啦。神嘅目的係乜嘢咧？咁樣，神嘅目的係咩咧？當佢差派佢嘅兒子去到十字架，當我哋明白聖經話俾我哋聽神嘅目的嘅時候咧，神嘅旨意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明白咧呢個限定呢個救贖嘅範圍啦。咁我哋而家咧就逐步咁睇先。我都係有4個嘅分題嘅，我哋就要睇下神嗰個嘅旨意，嗰個目的啦。第一樣嘢我想講嘅咧就係話咧，基督嘅死咧係一個契約嘅工作嚟嘅，一個聖約嘅工作。咁咩叫做一個聖約嘅工作咧，或者個契約嘅工作咧？就係咧有一個合同有一個嘅就係有唔同嘅合約方，佢哋簽一份合同，咁咧就會令到咧你哋係達成咧某一啲嘅目的嘅就係譬如你要買嘢咁樣，有一個賣家有買家，咁佢哋會簽約啦一個嘅約定嚟嘅而呢度咧，神就話咧佢嘅約咧就係同特定嘅人，譬如佢同以色列人嘅約啦咁亦都係有咧呢個恩典之約，就係咧神同埋咧佢救贖嘅人呢個嘅恩典之約。但係咧呢個恩典之約咧就係基於咧另外一個嘅約，就係神嘅父神啦，同埋咧聖父啦，同埋聖子。而呢一個嘅約咧就係咁樣嘅，父神咧就話就應許咧，佢係會將佢嘅子民係俾聖子啦，耶穌基督啦。而耶穌基督咧就會做一切必須要嘅去救贖佢哋。咁所以如果咧我哋去睇希伯來書希伯來書第7章第23節，第22節，既是起誓立的，耶穌就作了近你之約的中保。佢係好似個擔保人咁樣，佢係
擔保咗佢係會喺呢個約裏面去做一啲嘢。耶穌基督已經係擔保咗佢係會代表我，佢係擔保咧，佢係為着我嘅緣故咧，去到擔保去做一啲嘢，去到為我嘅罪咧係付上一個代價。咁所以咧，基督咧就做咗呢個約咧，恩典嘅約咧嘅中保啦。咁我哋而家喺英國咧有一個問題嚇，好似我琴日同阿 Joseph 講咁樣嚇，啲樓價咧就猛咁升。咁啊，好多後生嘅人咧嚇，當佢哋去到想結婚嘅時候咧，佢哋都買唔起樓喎嚇，佢哋又未必咧能夠咧去攞到一個嘅樓宇按揭。咁但係咧，咁佢哋可能就會揾佢哋嘅爸爸就去做一個擔保人啦。佢哋就同銀行講：如果我嘅仔同埋我新抱佢哋俾唔到呢個嘅按揭嘅付款嘅話咧，我係會幫佢哋俾嘅。咁呢個咧就係個擔保人啦。而基督咧就係恩典嘅約咧嗰個嘅擔保人咁樣啦。佢就話佢係會為一啲嘅罪人喺恩典之約呢個嘅罪人裡面嘅罪咧嘅代價，我係會為佢哋付上嘅。咁咧，我哋而家就睇希伯來書第9章啦。我未必有時間同你揭晒咁多聖經啊嚇。先。第8章第6節，唔好意思啊，希伯來書8章6節就係話咧，如今耶穌所得的職任是更美的，正如他作更美之約的中保，這約是憑更美之約應許的。佢係呢個中保，佢係代表咧一組嘅人。浸信會嘅信仰宣言咧就係咁講嘅，就係話咧呢個嘅恩典之約咧，其實係基於咧父神同埋父子佢哋咧一個嘅永恆之約，係就住乜嘢？就住咧係救贖咧佢哋嘅選民嘅救贖之約。咁你就話聖經邊度咁講啊？邊度咁講就係話父同埋子之間係有個嘅合約咁樣啦。我哋咧而家就睇提摩太後書嚇。提摩太後書第1章第9節，神救了我們，以聖召召我們，不是按我們的行為，乃是按他的旨意和恩典。這恩典是萬古之先，在基督耶穌裏賜給我們的。萬古之先，即係喺呢個世界開始之先。神咧就係同聖父聖子咧，佢哋已經咧係立定咗咧，佢哋係要將佢哋嘅恩典係俾佢哋嘅人。喺萬古之先喺創世之先就已經係有一個咁樣嘅約定。我哋而家咧就睇約翰福音先，約翰福音第17章咁我幾日之前咧都喺馬來西亞係講呢個嘅題目嘅，咁我都同佢哋咧係睇過，即係約翰福音第17章。你翻屋企咧我哋今日冇時間去好仔細咁睇，但係你都可以翻去睇嘅。第17章佢呢度咧，我哋睇第2節。正如你曾賜給他權柄，管理凡有血氣的，叫他將永生管理凡有血氣的，就係叫他將永生
賜給你所賜給他的人。所以第二節咧就同我哋講咗咧呢一個嘅目標係乜嘢啦？就係咧父神賜俾父子嗰啲嘅人。呢度咧，佢就係喺釘十字架之前咧，佢咁樣講就講到咧，好似係嗰個救贖之約嘅工作已經係完成，呢個已經係完成嘅工作佢已經係受苦，佢已經成為代替啦、代贖啦。我已經咧係為呢啲嘅人咧為佢哋取得咧係同神相和啦。咁而家咧個父子聖父啦同埋聖子佢哋之間咧就有呢個約定。好啦，我哋都可以話咧，基督嘅工作咧係好似一個聯邦嘅工作咁樣。我哋喺英國咧，我哋就唔係叫我哋政府做聯邦政府啦，但係美國係有聯邦政府嘅，佢哋係有一個聯邦嘅稅局咁樣嘅，就即係話咧，每一個州咧都係有佢哋地方嘅政權，但係佢哋有一個更加大嘅政府咧，係代表晒咁多個州，52個州。咁當譬如同喺外交方面有啲外交嘅政策咧，就係由呢個聯邦嘅政府去代表咁多個州啦。而基督咧就係好似一個聯邦咁樣，佢係喺呢個嘅約裏面咧，佢係代表咗我哋，以至到代替咗我哋，以至到咧父神咧係直頭係淨係咧。去到同耶穌基督咧，去到有一個嘅合同咁樣嘅啫，因為基督咧係代表晒佢嘅教會。我哋而家不如翻去睇羅馬書第5章先。羅馬書第5章。呢度咧保羅咧就講到咧就係話好似有兩個嘅聯邦代表咁樣。佢呢度咧就講到係有亞當咧就代表晒整個嘅人類。咁跟住佢又講到有基督啦，基督咧就係一個聯邦嘅代表咗咧嗰啲嘅被救贖嘅人。第18節，如此說來，因一次的過犯，眾人都被定罪，照樣因一次的義行，眾人也被稱義得生命了。我哋嘅始祖亞當犯咗罪，佢係冇服從神，咁佢係我哋人類嘅好似聯邦嘅代表咁樣。又因為亞當所做嘅嘢咧，我哋咧整個嘅人類咧就被踢出伊甸園。神咧就唔係同亞當講就話你要出去伊甸園啦，但係你個仔咧就可以留翻喺度，唔係咁樣嘅。呢個係一個聯邦嘅一個嘅架構咁樣嘅。我哋再睇啦，第19節，因一人的叛逆，眾人成為罪人。照樣因一人的順從，眾人也成為義了。如果唔係咧咁所以所有人係被呢度咧基督代表嘅咧，佢哋就係成為義了。好啦，跟住我哋又可以睇，我哋仲可以睇咧。你可以抄低，你可以翻去睇，因為我哋今日冇時間睇咁多啦。就係咧哥林多前書15章20節呢度咧，我哋都睇到基督咧係代表係代表佢嘅人。當
當佢喺十字架上面嘅時候，佢做緊啲乜嘢啊？佢係救贖佢嘅子民，從罪裡面救贖佢嘅子民。佢咧係好似一個代表咁樣，一個負責人咁樣。希伯來書第2章9至17節，你都可以返屋企睇啦。希伯來書，你可以返去睇嘅第2章9至17節。佢咧係呢度講到咧，基督咧係代表我哋嘅。佢係呢度咧係講到咧，係因那使人成聖的和那得以成聖的都是出於一。好啦，去到第13節咧，又係講佢就話佢係呢度咧，佢係為咧佢所代表嘅人咧係嘗呢個嘅死亡嘅味道。好啦，呢度咧我亦都想講咧，就係呢個代贖嘅工作咧係一個交易嘅工作嚟嘅，好似一個商業嘅工作咁樣。我哋成日喺度諗到，呢個嘅商業世界，點解我哋會將十字架去聯繫喺一個商業嘅世界咁樣咧？咁樣但我哋要知道，有人係付上咗呢個代價。啲人咧係得以救贖啦，買翻嗰啲人翻嚟啦，佢就係話咧，基督就係話咧，佢係會成為多人嘅贖價。呢個贖價係咩啊？就真係俾翻錢咯，不如我哋又睇羅馬書第5章啦，第11節，呢度咧。代贖呢個字咧就好似換一個銀幣咁樣，就即係咧係付上一個嘅贖價。彼得前書第1章咧，嗰度就係講啦，我哋係被基督嘅寶血救贖翻嚟。就即係話咧，呢個係付上咗十架，基督係為佢嘅子民付上咗贖價之後咧，譬如當我哋係俾錢咁樣，我哋係想得到某啲嘢噶嘛，你唔會去到鋪頭嗰度就同鋪頭嘅店員講，我而家俾100蚊港幣你。咁跟住咧，我就行你鋪頭啦。我任攞嘅啲嘢，我中意攞幾多我攞幾多。又或者你會唔會同個店員講，就係話我而家俾100蚊你，你俾你覺得你想俾我嘅貨品我咁樣啦，咁樣咁呢個唔係。咁所以我哋去鋪頭買嘢都唔係咁樣噶嘛，唔係話打開鋪頭嘅門，跟住然之後就話你任攞啦，你中意攞幾多嘢就攞幾多嘢啦。呢個咧，你當你俾錢嘅時候咧，你係為救贖特定嘅人，佢哋特定嘅罪。好啦，最後咧，我好快咁講咧。呢個咧係一個完整嘅工作嚟嘅，完全嘅工作。你唔係就係話，聖經係咪真係咁講㗎？係講到十字架嘅時候，呢個咧係有特定嘅祝福嘅。我可以俾之後，我可以俾啲經文你去睇。佢係將信心嘅禮物係為我哋咧係攞得呢個信心嘅禮物。點解我哋會悔改啊？
就係因為聖靈喺我哋心裏面工作咯，聖靈使我哋知罪咯，聖靈令到我哋去尋求神嘅憐憫。點解會咁樣啊？因為呢個係基督嘅工作咯。不如我將啲經文俾你啦，《加拉太書》第4章第4至第6節。加拉太書第4章第4至第6節，你們既為兒子，神就差他兒子的靈進入你們的心，呼叫阿爸父。因為神咧係差派佢嘅兒子去到救我哋。好啦，羅馬書第8章第33節。誰能控告神所揀選的人呢？有神稱他們為義了。咁所以你要諗下呢個邏輯啦。基督係已經為佢哋死嘅人，佢哋係咪會得着喺呢一世得着恩典，亦都喺死咗之後得着榮耀？同埋神為佢哋預備嘅基業、預備嘅地方。每一個係基督救贖嘅人，佢哋都會得着呢啲嘅祝福。咁所以呢個咧，亦都係十字架嘅目的。咁而家就睇下，我哋要睇下呢個範圍啦。呢個救贖嘅範圍啊，究竟邊一個可以攞到呢啲嘅祝福啊？聖經邊度同我哋講基督淨係為特定嘅人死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好多聖經處處都係咁樣講嘅。我哋要睇翻嗰個嘅文字啦。馬太福音第1章21節，佢就話佢係會救贖佢嘅子民啊嘛，唔係每一個人啊嘛。約翰福音第10章第21節，好嘅牧人為佢嘅羊捨命。好啦，你再睇啦。跟住然之後咧，神咧就同嗰啲嘅法利賽人講，就話你哋唔係我嘅羊。咁跟住咧，佢亦都話，佢唔係話你唔係我嘅羊，因為你哋唔信喎。神咧係冇將信心俾過嗰啲法利賽人。神咧喺佢係定義愛佢嘅人，佢係將信心俾過佢哋，以至到我哋係會愛佢，我哋係會跟從佢，我哋係會依靠佢。使徒行傳第20章，神用佢嘅血去買佢嘅羊。呢個又係一個商業嘅用語啦。佢用佢嘅血，佢自己嘅血去買啊嘛。呢個又係一個代贖啦。為邊一個去做啊？就係佢嘅羊咯，唔係其他豬啊狗啊咁樣喎。佢叫佢哋做我嘅羊喎。提多書第2章，你可以睇整章。就係保羅寫俾嗰啲信徒。羅馬書8章32節啦，同埋約翰福音15章13節啦。你譬如去睇邊一個能夠控告神嘅選民呢？咁樣點解嗰啲嘅選民係會得救？就係因為基督為咗佢哋死啊嘛。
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基督嘅代贖咧，係為佢哋係神嘅選民而死咧，就係因為呢一個嘅聖父、聖子、聖靈嘅合作咧，其實咧呢個嘅聯合嘅合作咧，其實係喺呢個救贖嘅計劃裡面嘅，就係父神係負責揀選啦，聖子係負責救贖啦，而聖靈咧係負責工作喺佢哋嘅心裏面。嚇，聖靈係將嗰啲嘅得救嘅恩典咧，係將佢哋俾咗咧嚇屬神嘅子民。嚇，如果你就係話基督係為所有人死嘅，咁呢個其實係唔合邏輯嘅喎。呢度講翻就係話神咧係有救贖之恩、救贖嘅計劃，去俾父神點樣啦？係俾父神揀選嘅人，而基督就為佢哋死，而聖靈就係工作喺佢哋心裏面啊嘛。好啦，第三點啦，我哋就要睇嘅咧就係呢個咧嚇，就係基督咧作為至高嘅祭司、大祭司咧嚇嘅聯合嘅工作啦。嚇，佢係代表佢哋啦，咁跟住佢點啊？佢係為佢哋代求啦。嚇，佢係為咗佢哋嘅緣故，代表佢哋去到為佢哋代求啦。我哋睇咧希伯來書第7章24節。我哋一齊記去希伯來書第7章第24節。呢個咧係一個好有榮耀嘅一卷書嘅一個章書，去講到咧基督係我哋嘅大祭司。呢個咧係同咧利未記咧嗰啲嘅祭司係作為一個對比嘅。第24節，這位既是永遠長存的，他祭司的職任就長久不更換。凡靠着他進到神面前的人，他都能拯救到底，因為他是長遠活着替他們祈求啊！佢為邊啲人祈求啊？好啦，約翰福音第17章就係話，佢唔係為世界去禱告，係為父神交託俾佢嘅人去到禱告啊嘛。所以基督淨係邊一啲人嘅大祭司啊？就係父神俾佢哋，俾基督嗰啲人嘅大祭司咯。所以如果你話基督係為所有人死，但係佢淨係為某一啲人去到代求嘅啫喎，咁呢個其實係唔合邏輯嘅喎。呢個咧我哋就話其實係講唔通嘅喎。呢個嘅大祭司譬如喺舊約裡面啲人咧係會點樣啦？係獻祭啦。咁跟住咧嗰個祭司咧就會去幫嗰啲人去到獻祭。John Owen 咧就咁樣講嘅。基督會唔會係為嗰啲佢冇代求嘅人去到死咧？去為佢哋犧牲咧？而基督嘅為佢哋嘅人為佢哋死，同埋基督係為佢哋代求咧，呢個都係祭司嘅職分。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嗰個嘅獻祭嗰個嘅代贖同埋嗰個嘅代求咧，係要為同一組人嘅，你係唔可以將佢哋分開，你唔可以將嗰個救贖同埋代求咧去分開嘅。如果唔係，又係講唔通啦。最後一點啦。基督為佢哋死嘅人咧，佢哋係會係天價嘅，呢個好明顯啦。基督為佢哋死啊嘛，
為佢哋付上代價啊嘛，佢喺十字架上面受苦啊嘛。咁佢哋基督教嘅人係一定咧係會喺天家裏面，佢哋係唔會喺地獄裏面嘅。咁如果你就話基督係為所有人死嘅，咁點解有啲人會去地獄咧？咁樣，所以而家我哋睇一個有錢人同埋拉撒路，我哋就見到天堂同埋地獄咧係。佢哋兩個係唔通噶，佢哋係有鴻溝之隔噶。所以你可唔可以話基督曾經為某一個人去到受死，咁但係跟住嗰個人又去返地獄咧？咁如果你咁樣講，神其實就唔係行緊公義噶咯喎，因為基督已經係為咗佢死噶咯喎，基督已經為佢付上咗贖價噶咯喎，呢個我哋嘅代表，基督係我哋嘅代表。如果你話佢係為嗰啲人死咗，但係嗰啲人又去咗地獄嘅話咧，咁呢個咧係唔合邏輯，因為呢個咧就唔係一個商業嘅結果咁願咧，神去幫我哋。如果你係唔明白呢啲嘅事情，願神咧去俾你讀聖經嘅時候，俾你睇得到呢啲嘅真理。好願我哋咧喺基督裏面，我哋係有一個好肯定嘅確據，我哋係會喺天家因為好似咧，如果係已經付上代價嘅話，基督係唔需要付2次嘅代價。咁我哋一齊禱告。我哋嘅主，我哋喺你面前係歡喜快樂，我哋係感謝你呢個奇妙嘅救贖嘅計劃。我哋係唔能夠係付呢個嘅代價去到解決我哋罪嘅債。主啊，我哋知道基督係為限定嘅人死，呢個係喺呢個嘅真理上面，我哋係可以有救恩嘅確據，我哋係可以有得到天家嘅確據。主啊，求你一陣間食飯嘅時候都係與我哋同在，我哋係感謝你俾我哋嘅食物，亦都感謝你俾我哋有預備食物嘅人。主啊，俾我哋係有感恩嘅心，俾我哋去感謝我哋嘅救主，我哋嘅禱告係奉我哋救主耶穌基督嘅名求，阿們。